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 Donald。咁今日就想同大家去食啲好嘢。咁有啲咩好嘢食先？咁第一樣當然就係海鮮啦。任食龍蝦夠唔夠正？如果再加埋和牛可以俾你任食，仲未滿足都唔緊要。佢仲有12款唔同口味嘅 gelato可以俾你食到夠。咁聽到呢一度係咪好有興趣呢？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就係香港萬麗海景酒店入邊嘅萬麗咖啡廳。咁先要多謝返酒店再次邀請我哋嚟萬麗咖啡室去試佢哋呢一個全新嘅主題海陸堡壘自助餐。咁首先講下點樣嚟到呢一間酒店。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我哋都係搭港鐵去到會展站，再喺 B 出口度出。大概行5分鐘到啦，就會到酒店噶啦。而且全程都有蓋遮頭，就算落雨都唔會揼親啦。咁而呢一個全新嘅主題，究竟有啲乜嘢好食先？咁正如我剛才都講過，嚟到呢一度主打當然就係食龍蝦啦。而第二樣當然就係唔同部位同埋唔同煮法嘅和牛啦。咁除此之外，去食自助餐，另外一個回本位嘅冰鎮海鮮同埋刺身，佢呢度都有。咁唔講咁多廢話啦，不如我哋直接去餐廳睇下究竟有啲乜嘢好食，同埋有啲乜嘢係我推介嘅呢？咁事不宜遲啦 ，Let's go！ 咁第一個你見到嘅嘢食就係佢凍海鮮啦。嗱，咁分別呢，有麵包蟹、翡翠螺、蟹腳、青口同埋凍蝦。咁一開頭呢，我哋就攞咗少少凍海鮮翻嚟試下，分別有凍蝦、長腳蟹同埋半隻嘅麵包蟹翻嚟試。好啦，咁先試下佢個蟹腳先。老實講，佢個蟹腳呢，拆出嚟都真係算幾多肉，你睇下，試下先。咁食落去呢，就唔算話太過重海水味，亦都隱隱約約呢都會食到有少少蟹味嘅，都算 OK。咁食完蟹腳呢，我哋不如都試下個凍蝦先。咁就咁拎上手呢，佢都幾實啊啲肉。咁個蝦都算真係幾大隻，試下個味先。咁食落去呢，個蝦都幾鮮甜，而且啲肉呢都真係幾實淨，唔錯。好啦，跟住就試下佢個麵包蟹。就咁目測隻蟹啲膏已經爆晒出嚟啦，咁所以第一時間當然就要試下佢啲蟹膏啦。咁食落去都十分之甘香。咁食完啲蟹膏，當然就要試下佢啲蟹肉夠唔夠新鮮。咁當然最厚肉嘅就係佢個蟹鉗啦。咁喺呢一度食蟹鉗，佢哋都有個貼心位，就係你唔需要花太大嘅力氣去搣開佢個蟹鉗。事關佢哋已經一早幫你剝開咗一半，你只需要輕輕俾力，你就可以搣隻蟹鉗嘅蟹肉出嚟食啦。咁食落去個蟹肉都十分之實淨，而且你都會食到一絲一絲嘅效果。但係我覺得都係食半隻夠啦。咁因為要留肚俾我哋今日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主角龍蝦啦。咁佢呢度食龍蝦就十分之正嘅，你只需要夠鐘行出去呢，就已經有得攞啦。而且最正嘅係無限任你食，同埋你睇下隻龍蝦，嗰隻係超級大隻。同埋呢，你唔使擔心唔夠食㗎喎，因為啲龍蝦呢，一出你出去攞，一出你就可以出去攞，食到你飽為止。好啦，搣咗嚿肉出嚟，其他嚿肉幾大嚿，試下個味道。咁食落去個龍蝦都幾甜，而且都算彈牙。咁因為佢冇加過任何嘅調味落去啦，所以整體你都可以食到龍蝦嘅鮮味，而且隻龍蝦都幾新鮮，唔錯。咁而魚生刺身方面，咁分別呢有三文魚、劍魚、吞拿魚、鮑片、帶子同埋八爪魚。而壽司方面，佢就分別就有呢幾款壽司。而最特別嘅，我相信就係呢一款啦，火炙和牛壽司。
而其餘嘅壽司分別有火隻三文魚壽司、筆記貝壽司，同埋最受歡迎嘅其中一樣迷你什錦魚生檔，細細杯可以等你呢，唔使同人逼住一嚿嚿咁樣食。咁第一轉嘅壽司我就攞咗火隻和牛壽司翻嚟食。但係你就咁目測呢，個壽司都幾靚，而且個和牛雖然話火隻啫喎，但係都仲保留咗幾生下，所以應該幾好味。試下先。咁食落去呢，個飯有少少濕，但佢好在呢都有少少醋味，所以就算你食咁肥膩嘅和牛呢，都唔會話食落去好油膩咁，食一兩嚿就夠。所以如果嚟呢度食呢，火隻和牛壽司我都係覺得必攞嘅嘢食，推介。接住落嚟，今日其中一樣主打嘅嘢食，當然都有沙律啦。而沙律當然必試嘅就係佢啦，一樣都有和牛嘅和牛薯仔沙律。接住落嚟都係和牛，佢就係意式和牛薄片。咁而其餘嘅沙律分別有海鮮沙律、蟹肉青瓜沙律，就係四川風味嘅和牛沙律。嗱，呢一個我覺得都可以一試喎，如果中意食辣嘅的話。咁當然啦，自家醃製嘅三文魚佢都有。咁而呢一邊嘅食物，咁佢分別有芝士啦、鴨胸、番茄芝士沙律。咁都係啲基本嘢啦。嗱，最有興趣嘅都係和牛，咁不如我哋試下佢個和牛薄片先。嗱，因為呢出邊啲人就係太過熱情啦，所以啲薄片呢基本上都係變成一嚿嚿咁樣嘅嘢，食落去幾特別。但佢有少少嘅松子同埋黑胡椒味，你係食到嘅，唔係咁啱我自己食。哈馬臣薯仔和牛沙律。嗱，咁佢真係有好大嚿嘅薯仔啦，我哋先試下個薯仔先。個薯仔沙律個薯仔正常咧，佢煮得夠腍，但又唔會話冇咬口，又隱隱約約食到個汁嘅味道。跟住試埋個和牛，咁個和牛咧係似係風乾咗嗰啲和牛嘅牛肉，所以食落去都幾有咬口，而且咧都會食到有牛肉嘅油香嘅味道，唔錯。係四川味嘅和牛，咁食落去呢，青瓜酸酸地，但佢又未至於全部都係老乾媽味，有少少醋味嘅，但唔算話太過辣。咁其餘嘅除咗佢仲有青瓜之外，就係有呢啲筍乾，酸酸地辣辣地，都脆身嘅，辣啲會好味啲。水牛芝士配呢個番茄。咁佢仲有啲陳醋喺面，呢一個我覺得個芝士係十分之好味。嗱，大家都知道水牛芝士就應該冇乜味㗎啦，但佢呢一個咧咬落去，佢有少少醋味，咁所以我覺得係唔錯，幾好食。青瓜蟹肉沙律，但呢一個沙律咧都係有少少辣嘅。咁當然你畢嘅時間就可以畢多啲蟹肉啦。先試個青瓜。你以為佢兩個係大家都係辣汁會一樣咩？又唔係喎，呢一個辣多少少，好味啲喎。好啦，試埋佢啲蟹肉。咁因為佢啲蟹肉咧，主要就係鋪喺面，所以你食起上嚟都會有啲蟹味，又唔會話食得太多嘅辣味喺度，咁都算幾好，唔錯。同埋如果真係中意食蟹又唔想搣咧，你齋嘅佢啲蟹肉 OK 嘅。咁而呢一度咧，除咗有和牛食之外，佢就呢一樣咧都係必試嘅，佢就係龍蝦喇沙。咁佢呢度嘅喇沙麵咧係即叫即整嘅，咁你出到去只需要同佢講你要米粉定係油麵，同埋喺呢一度咧佢煮緊嘅關係，所以隱隱約約你都會聞到一陣好香濃嘅喇沙味。同埋食麵咧，最緊要當然就係熱熱辣辣嘅一碗麵啦。所以佢即刻整好，你即刻食呢一個就真係最正啦。好，咁我呢一個龍蝦喇沙湯麵搞掂，唔該晒。
好啦，拎到碗麵翻嚟，當然都要即刻試下啦。同埋最正嘅係呢個喇沙麵呢個重點，除咗係即叫即整之外，就係一樣佢都有龍蝦半隻。咁所以如果你食咗清蒸咧，食咗兩隻厭厭地啦，想食下其他味，嗱 fit 啦，佢呢度就有一個喇沙味嘅俾你。咁而且咧佢個麵唔算話太過多喎，佢好好在，咁所以咧就算你食一碗都唔會話太過飽。咁第一樣嘢先試下佢個湯先，飲落去咧唔會有太大嘅辣味，正常都 OK 食到嘅，而且好濃郁，最緊要咧呢個湯夠晒濃郁，真係就咁龍蝦淨湯都正。好，試下個油麵。咁食喇沙湯當然就係配油麵啦，而且個油麵真係夠晒熱，所以真係好食。跟住就試下佢個魚片，咁魚片應該都大路㗎啦，冇乜太大嘅特別。食落去都爽口嘅，都有啲魚味，正常發揮。而佢哋嘅蛋呢，全部都係開晒半邊，而且係溏心㗎喎。咁食落去呢，個蛋白味十分之夠，再襯埋個喇沙湯汁一齊食，正。咁最後嘅重頭戲，當然就要試埋佢個龍蝦啦。咁食呢個呢，真係要小心啲啊，因為真係隨時會彈到你件衫周圍都係。試下個龍蝦，咁呢件龍蝦呢，好正嘅喎，仲有膏嘅添，做落去個龍蝦十分爽口。但你食起上嚟呢，就多種唔同嘅口味，都好正。咁食完個龍蝦喇沙麵，我哋都不如飲翻個燉湯先。咁呢度啲燉湯呢，真係十分之熱。咁記得叫師傅幫你攞喎，如果唔係辣親，咁就唔好啦。而當日燉湯嘅材料都超級豐富。咁佢除咗有蟲草花、排骨同埋杞子呢啲基本嘢之外，佢仲加咗一樣嘢落去，令到個湯仲好飲啲。咁究竟係乜嘢呢？答案就係響螺啦。咁飲落去個燉湯十分之清甜，而且又唔會話太過鹹。平時少飲湯水嘅我哋，當然都要飲翻2-3碗啦。而今日嘅西湯就係佢南瓜蟹肉湯。咁中湯呢，就係椰乾花豬骨湯。咁好似咧蟹肉湯嗰個吸引啲喎。咁其餘嘅熱食都仲有好多選擇，分別有咖喱牛肉。咁食得咖喱，當然就係配翻個印度香飯。咁如果中意食三文魚呢嘅網友，呢一度呢一隻三文魚呢，佢哋係有溏心 feel 嘅喎。咁點為之溏心 feel 呢？轉頭試下就知啦。咁當然我自己就好中意食辣啦，所以佢呢一度有嘅呢一個辣酒煮螺，我覺得都幾特別，因為佢唔係用一般嘅東風螺，而係用大隻嘅翡翠螺喎。等啲辣汁呢吸收晒落去，更加好味。轉頭都試下先。咁見到個辣酒煮螺咁正，當然即刻拎翻2隻翻去試下。咁佢啲螺同平時食開嘅辣酒煮螺有啲唔同，佢唔係用花螺，而係用大隻嘅翡翠螺。等你食起上嚟個質感更加好，食落去個味道都幾濃。不過我自己就覺得辣酒都係配翻花螺會好啲。咁食完啲咁濃味嘅嘢，當然都唔好俾佢停，不如試翻隻炒大蝦先。咁就算我拎咗一陣，隻蝦已經凍咗少少，但係食落去呢，個蝦殼都炸得十分之脆，基本上我都唔使剝蝦殼啊，成隻可以連埋蝦殼食，而且佢有少少辣辣地，有少少蒜頭味，整體都好正。咁嘢食我自己中意嘅當然就係叉燒啦。咁我先試咗呢，就係佢個叉燒先。咁我中意食邊位，咁所以就攞咗啲邊位嚟食。食落去偏瘦叉，所以如果好似我咁樣中意食肥叉嘅呢，咁呢一個啲肉會覺得偏實咗少少，但冇問題嘅，純粹係你只中意食肥定瘦嘅啫。咁話明有和牛，就點可以少得清湯腩呢？
佢呢一度就整咗個和牛清湯牛腩去試。咁食落去呢，個和牛個油脂都幾重下，個牛肉味都幾濃。咁但係胡椒味就唔算話太過多，真係可以食到牛肉嘅原味。咁而今日嘅清蒸海上鮮呢，就係佢清蒸石斑。咁而肉類方面呢，佢分別有呢一件香烤和牛，同埋有呢個牛肋骨。而後邊佢仲有另外一隻肉，總共有3種。接住要試嘅都係繼續和牛，呢嚿係和牛嘅肩胛肉。嗱，雖然我哋拎咗翻嚟呢一陣先拍，但係食落去呢十分之腍，油香十分之夠，整體好好味，呢個推介。咁佢呢度嘅燒乳豬就同我哋平時喺燒臘鋪度買開嘅有啲唔同，因為個乳豬皮就咁睇你都會見到十分之滑身，老實講都算幾特別。而今餐我其中一樣重點推介俾各位網友嘅就係呢一樣香烤和牛牛肩扒配大蝦。咁點解我會咁推薦呢？事關佢係即叫即整，而整好咗嘅時間佢擺盤仲好似你食緊 fine dining 一樣。嗱，真係冇呃你哋噶。而佢個和牛就係成晚我食過最好食嘅一款，肉味濃之餘又唔會話煮得太過硬。咁如果唔想全晚都係淨係食和牛，咁其實佢都仲有一啲好有香港懷舊特色嘅嘢食，就好似錦鹵雲吞。而另外一樣就係魚肉碗仔翅啦。放心，佢唔係用真魚翅做嘅，佢係用仿翅去做，再配埋麻油同節醋一齊食，正啊！咁當然我都有拎到一件錦鹵雲吞嚟試下。咁個雲吞其實一啲餡都冇，只係一塊炸皮嚟嘅啫。而佢嘅餡料好似蝦啊、叉燒嗰啲，就係喺個汁裏邊。而食落去個雲吞十分之脆，唔信不如俾你哋聽下啦。而佢個醬汁酸酸甜甜咁樣，十分之醒胃。唔怕食煎炸嘢嘅網友，不妨都拎翻件嚟試下。咁嘢食當然就唔止咁少啦，佢呢度仲有啲夾糖，好似有棉花糖、可樂糖、熊仔糖等，可以俾你自己夾翻去食。而其餘嘅特別嘢就係呢一樣啦，呢度都好出名嘅瑞士卷。咁而甜品方面，佢哋呢度嘅signature第一樣就係佢木糠布甸 Tiramisu。咁當然啦，而家好 hit，一定要去試嘅就係佢啦，開心果蛋糕。嗱，就咁睇個樣都好似幾靚。同埋巴斯克蛋糕呢度都會有，天使蛋糕、班蘭戚風蛋糕、芒果椰子蛋糕等等。咁至於甜品方面，我嘅個人推介當然就係木糠布甸同埋 Tiramisu 啦。先講下個木糠布甸先，佢食落去唔會話太過甜，而且都幾滑身，再配埋佢上面嗰啲士多啤梨一齊食，感覺唔錯。而佢個 Tiramisu 就真係唔使多講噶啦，事關佢兜 Tiramisu 夠晒大兜，而你食落去嘅每一啖都會食到意大利軟芝士嘅香，同埋濃郁嘅咖啡味同埋酒味，絕對係一樣唔可以錯過嘅甜品。咁而佢呢一度呢，食嘅雪糕就唔係普通嘅雪糕嚟嘅，佢係香港製造嘅 Gelato， 而且佢仲有12款唔同嘅口味，分別有冧酒提子、綠茶、石板街、奶茶、芒果、士多啤梨、雲呢拿、朱古力、芒果、咖啡。必試嘅就係呢一個開心果。嗱，咁雪糕要食晒12款呢，我就真係冇呢個本事啦，所以我就揀咗3款幾有特色嘅，分別就係開心果、奶茶同埋我最中意食嘅冧酒提子。嗱，咁呢度嘅雪糕呢，就係香港自家製嘅，而且仲係 Gelato，咁呢食落口應該會幾好味。佢同上次有唔同嘅，就係上次有呢一隻好特別嘅薑味，今次就冇咗啦。但係反而呢，佢味道多咗好多倍。
先試下個開心果，食落去開心果味超濃郁，你直頭係似食咗一粒凍嘅開心果。而嗰個開心果係可以喺你個口度爆發晒啲味出嚟，喂，超級正！嗱，咁奶茶味嘅雪糕呢，好難唔好食㗎，好老實講。試下先，直頭好似飲緊一杯凍奶茶一樣。最正嘅係佢少甜，正。好啦，最後要試埋我至愛冧酒提子。咁雖然佢有少少嘅碎冰，但係佢冧酒味十分之夠，而且佢提子乾都好甜。整體嚟講，呢三隻雪糕咧，我個人認為最好食嘅就係佢開心果。其次，因為我個人太中意食冧酒提子嘅關係啦，所以就係冧酒提子。咁食完呢3球 Gelato 之後，我都忍唔住再出去攞多3球返嚟食。而個味道就係芒果、綠茶同埋石板街。而當我食完呢6球嘅 Gelato，我都係覺得最好食嘅都係開心果，跟住就係冧酒提子。咁最尾都做翻個小總結先。嗱，咁首先講下呢度嘅嘢食。咁我諗嚟呢一度食嘢呢，有2樣嘢係主打。咁第一樣當然就係和牛，而另外嗰樣就係龍蝦。咁所以你回本方面呢，你真係唔使擔心。你只要食夠2隻嘅龍蝦，食4-5塊嘅和牛，基本上你已經翻本嘅。咁至於甜品方面呢，我覺得個雪糕12款你可以試晒佢，冇問題。如果唔係嘅，雪糕唔食，食蛋糕的話，你可以試 Tiramisu 同埋佢個木糠布甸。咁同埋佢個沙律方面，和牛薯仔帕瑪臣芝士沙律呢一個真係要試，呢個真係好食。咁如果中意食辣嘅，你就可以試埋佢個蟹肉青瓜沙律同埋佢個四川和牛沙律。咁但當然，如果你唔食辣嘅，純粹想食啲嘢清一清個味蕾嘅，我覺得個薯仔和牛帕瑪臣芝士沙律呢個真係推介。咁整體嚟講，個價錢方面呢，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的話，當然可以上佢哋個官網度睇啦。佢哋個官網就做緊75折，咁詳細都可以上翻佢哋個網站度睇下。同埋佢哋呢一個和牛龍蝦嘅主題嘅嘢食係做到4月尾，咁所以有興趣嘅網友呢，都不妨喺呢一段時間去睇下邊一日得閒，可以嚟試下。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可以撳埋隔離個 super fans。我哋下條片再見。